狗嚟嘅。哦，咁你哋點樣養佢啊？點樣養啊？即係有啲嘢咧，呢隻狗咧就俾人咧，其實喺邊咧？就走咗嚟咧，因為佢比較惡嘅，我都係攞走佢嗰啲啊。咁有啲係山頭啦、大棠荔枝山莊附近啦，係啊。呢啲咧就度度都有㗎，有啲喺附近沙田公路啊，啲人成日睇油站啊。有幾多隻啊？你呢度30幾個都有。哦，你點解咁好心嘅？你叫咩名 Janice 點解我講電話？我都記有啲印象，係咪啊？成日喺度啲乜嘢啊？嚇？佢哋都食肉嘅。哦，你 Helen 咧就你一個人住啊？狗啊？我話翻我自己有嘅。